我哋齊同阿雨神集氣啊，等佢開開心心啊，食啲靚嘅榴蓮更加開心啊！我好似貓山王咁樣，先苦後甜啊！好似我哋人生咁啊 ，OK？ 係啊，係雨神哥哥嚟噶，個 B， 跟住新明輝個 B O， 跟住新明輝花生糖，係啊，啊好食啊！好得意喎！係啊，就係特登留俾你自己開嘅，可以啊，好。係啊，嚟，好啦，咁啊你啊，雨神哥哥嘅貓山王啊，老鼠貓山王，耶！你啊 ，VIP 嚟啊，好，咁啊，我哋食苦苦舊舊嘅，希望冇令你失望啊！好好啊，真係靚啊，真係嗱，巢晒皮嘅，穩陣 ，yes， 好，你啦。咁啊，自己我唔戴口罩啊，你唔好介意啊。係3，呢個真係好老鼠嘅，所以揀俾你啊。4，有信心呢個。5，冇啦。好，跟住江海，呢個又唔一樣。係唔一樣嘅，俾你試下唔同品種啊。係啊，金包係啊，金包。類似黑刺，佢又嗱，好多人喺冇榴蓮嘅時候咧，就攞佢嚟扮黑刺嘅。佢冇榴蓮花嘅，黑刺有榴蓮花嘅。佢有 D13金包，係同黑刺一模一樣嘅。不過食落去佢有纖維咯，但係就純甜為主咯，唔會有層次感。所以你又可以食到唔同嘅味道。陣間嗰個結尖喵嘅黑刺俾你自己開啊！我應該開好多。唔怕，你自己 try 下。即係呢一隻都係義不容辭。你啦。聽日出街咯喎！嚇？條片係啊，條片聽日出街啊！大家記得留意啊！聽日星期一，我哋嘅 TVB Plus 會有呢個影片，我訪問啊雨神哥哥嘅嚇。係。咁啊，大家敬請期待。好，有冇啲特別嘢同 fans 講下？好多人大家記得要睇節目啦，咁係啦，同埋食多啲榴蓮，食多啲榴蓮啊！咁就我哋齊同阿雨神集氣啊，等佢開開心心啊，食啲靚嘅榴蓮更加開心啊！好多人喺你背後撐住你嘅嚇，面對唔同嘅風浪啊，冇事嘅嚇，我哋嚇一齊共度難關啊！有冇任何嘅事都好。唔怕，開開心心啊！特別係透過榴蓮啊，食榴蓮開心啲啊！係啊，好似貓山王咁樣，先苦後甜啊！好似我哋人生咁啊 ！OK， 哇，犀利啊！手唔吉嘅咩你？我啊慣咗啫。OK 啦，OK 啦，好啦。係啊，好。聽聞你有榴蓮山嘅喎，你家姐講。唔係山，細打嘅啫。哇，都好11吉啊，應該差唔多啊，11吉。係啊，差唔多係啊。咁啊，好啦，下次你呢個園主帶我去你嘅果園參觀啦。好啊好啊。都其實都好啊，就咗時間去做一個拍攝一個果園都好啊。好啊好啊。係啊，有個特別嘅機啊，你姐夫講有個特別嘅機啊，我真係好想知啊。佢嗰日俾唔到相我睇啊，我同佢去訂2部。訂2部。係啊，嗰個就方便好多。好。